佢到碰，佢到啫。咁我哋冚翻送你衫啦。遊戲開始。大家好，我係三索。今日係5鋪104張番鬼視頻更新嘅。開頭阿杜下家話上家倒瀉籮蟹，真係好耐未聽過呢個詞語啦，好有意思。好，第一鋪六索係鬼。咁而家再碰隻叫糊啦。摸上一減3同叫糊，而家叫個3、6索同埋對碰。西風碰啦，咁而家拖牌，我揀咗拖5索嘅。即拖即中，每位12分。咁我哋嘅花牌本身就可以蹬6索嘅位置，咁係冇得夾死嘅。第二鋪東風係鬼，9索碰啊！我哋係唔打7小對嘅，咁而家再碰對叫糊啦，係咯，紅中碰，咁而家叫糊3個對碰，二同都碰啦，咁而家拖牌揀拖6索。即時過糊啊，但係都唔轉啦。魔鬼自摸，開二獎碼，每位9分。第三鋪5索係鬼。摸上一減7索，好環境喎。我哋呢度喺度講緊呢隻花牌係同其他牌嘅顏色唔係一樣。8索碰啦，咁而家雙拖。即拖即中，每位6分。第四鋪8同係鬼。好，而家再碰隻叫糊啦。真係好靚啊！佢攞唔到牌咯，冇，搞笑，跟住我反出嚟，你知要揀啦。喂，人哋啲講咩樣嘅點揀你海？真係有啲麻煩隻花牌就睇今鋪8同嘅位置，而家係求緊6、9同嘅。你明明好病嘅衫都去咗嗰邊，我點講你啊？唉，你自己罰走咗我隻衫，仲我陰你喎。O.K. 入隻4索，咁而家叫糊啦，2、3、6、9同埋邊張7索。6同係啊，自摸啦，每位7分。今日嘅最後一鋪，我哋嘅順序係東南西北中發白花，咁返到花牌東風係鬼。隻花牌代替今鋪嘅東風唔係鬼啊，而家網上嘅係死對。
叫糊啦，而家要沖牌啦，叫個4、7同同埋3個對碰。咁而家轉叫1、4、7同，摸第3隻鬼子摸，每位7分。